Hello，粉絲們，我係來自香港嘅培哥。我做咗燒臘好耐咯，有40幾年咯。好多地方，即係譬如菲律賓啊、印尼啊、馬來西亞啊，好多地方，新加坡都有。我自細我都中意食嘅燒鵝嘅，所以對啲燒鵝嚟講，情有獨鍾啊！我覺得。本身佢啲燒鵝咧，燒起上嚟咧，食嘅時候咧係好香嘅，好想食嘅。食完一嚿都好想食嘅。咁個燒鵝咧，佢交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又要即係洗乾淨嘅燒鵝啦，入籠啦，裏邊係包括有華鹽啊，入啲醬料啊，自己製嗰啲醬料啊，跟住上皮水咧，水完皮水咧就擺喺個櫃嗰度風乾啦。起碼嚟講都要風12個小時啊，先拎出嚟燒啦。咁喺燒個過程裏邊咧，擺落個 gas 爐嗰度燒咧，個燒個過程咧都要幾多長時間啊？要成40幾分鐘嘅要。中國嚟講啲肉嫩咯。同埋佢啲味道咧係好合香港人啊，喺亞洲人嗰啲口味嘅，所以黑中鵝係幾好食。而家賣228蚊啫。哇！係啊，好平。228我哋就可以食到燒鵝啊！哇，粉絲們，咁你要快嚟燒我一哥啦嚇，嚟帶回一下嚇，我嚟嘅培哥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師傅，我想請問你鵝油撈麵嘅呢個麵點解咁好食？係用咩麵嘅？呢個係銀絲麵嚟㗎，我哋自做㗎，出邊揾唔到㗎。係啊，呢個好 Q 好㗎。目前為止馬來西亞淨係我哋有。呢個就係馬來西亞首創嘅鵝油撈麵啦。呢個係我哋嘅自製嘅乾撈麵汁，呢個係鵝油。嗱，一份咁簡單嘅美食，其實就係咁樣啦。咁咧，所有嘅調嘅汁同埋嗰啲時間咧，淥麵呢啲原來係師傅一個已經訓練咗好耐嘅一個動作嘅。所以你睇更簡單嘅動作，但係食出嚟咧，嗰啲味道係令你一世人都會記住。哇！所以咧一定咧就要加個薑葱落去啦，所以提升起嘅嗰個味道同埋口感係咪？係。Hello，粉絲們啊！全馬首創嘅鵝油撈麵就喺呢一處啦〜